又係呢個嘉麟台起步啊！咁今日見佢呢一個味園一方着個燈咧，咁就應該有開啦。早幾日咧就嚟呢度食唔到，咁今日就碰下運氣啦。而家咧就落緊雨啊，所以咧我都擔緊把遮，可能大家都聽到滴滴答答滴滴答答啦。咁其實有時唔係我唔想出去拍片，而係我有好幾個地方好想去，但係即係好似今日咁全日落雨咧，好難搞啊！味園一方，今日咧我就諗住食佢嗰個崩沙腩河，唔知有冇得食㗎？可能賣晒㗎。嚟到嘅時候咧，12點零鐘啦，咁啊都有幾台客啊，因為咧佢位同位之間嘅距離都幾近，咁啱隔離台有兩位客人傾緊偈，咁為免咧我錄埋佢哋講嘅對話咧，咁所以我都係後期配音算啦。台邊咧有唔同嘅配料啊，尤其是呢一個麻辣油，一打開個蓋咧，啲麻辣味攻晒出嚟，我就冇落到落去啦。今次我就叫咗呢一個崩沙腩河啦，45蚊，真係可以話咧係平得出奇噶啦。但係上到台嘅時候，我望一望啲牛腩咧，就覺得一來啊擺盤有啲凌亂啦，二嚟真係崩沙腩咩？好似咧就有啲唔同喎，同普通牛腩又有咩分別咧？正如我之前都講，佢呢度嘅普通牛腩咧42蚊嘅啫，其實爭3蚊嘅差距。咁啊，先嚟試一試啖湯底先啦。咁佢呢啲咧就係清湯牛腩嚟嘅，就唔係咧嗰啲五香啊有腩汁啊嗰啲。咁所以嗰個味道咧就一定係比較係清淡少少嘅，就唔會話好濃味啦。咁如果你食呢啲清湯都食到佢好好味咧，咁好多時候都係落咗味精噶啦。咁味道嚟講咧，雖然佢比較清淡啫喎，但係未至於冇味喎。曾經咧，我喺山道街口好姐咧，又係好耐之前食過一次咧。哇！嗰陣時嗰個牛腩河咧，嗰個湯底真係淡如水啊！咁都要試下呢個主角崩沙腩嘅，其實佢都有5-6件起碼嘅。咁咬落口嘅時候咧，因為我認知嘅崩沙腩咧，雖然唔係成日食啦，都係好軟腍嘅。咁今次呢一個咧，唔知係咪 over 咗少少啦？睇個賣相好似有少少巢皮，係咪 over 咗咧？咁食落口咧就唔可以用軟腍嚟形容，咁當然都唔能夠用柴嚟形容嘅，佢就係有啲咬口咯，肉味都係有嘅。咁以即係唔好計普通牛腩為例啦，以坑腩啊、爽腩、崩沙腩嚟計咧，坑腩個肉味係最濃嘅，崩沙腩係最稀少，亦都係最軟腍。但係佢呢度又做唔到軟腍嗰種口感，但係就有少少牛肉嘅香味咯。咁你話係咪好靚、好驚喜？咁就除咗個價錢好驚喜之外咧，我就覺得就正正常常啦。喺北角最出名嘅道生食一個崩沙腩要排隊先食到，都要80幾蚊。咁嗰度新鮮腩咧真係得幾份嘅啫。咁呢個價錢咧好明顯，大家都知道係咩腩嚟噶啦。咁河粉咧，咁我記得咧2年前食過咧就都幾唔錯。佢今日食咧唔知係咪貨源問題啦，咁就唔係好淋滑啦，即係普普通通、正正常常咁樣嘅口感啦。勝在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咧就比較完整，唔會話碎濕濕嗰種。咁因為個湯底都係偏清淡一啲啦，咁所以佢個味道都係清淡一啲嘅。除非你落啲辣椒油啊，落啲其他嘢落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都係比較淡口。食下食下，我先至發現硬係爭咁啲嘢，原來咧就冇咁啲葱啊，因為佢個葱花係擺喺台面，我都唔記得咗落。成碗粉入邊最好食嘅，估都估唔到係呢一件嘅蘿蔔啊！夠大件之餘，完全冇渣啦，咬落口咧非常之軟腍啊！真係有衝動咧，想嗌多個淨蘿蔔啊！唔知佢有冇？咁一場嚟到咧，咁唔好咁寡啦，咁加埋8蚊要埋杯凍檸茶啦。咁佢都做到我基本要求嘅，至少唔係用鋼杯啦，亦都唔係用雪條棍啦。不過嗰個茶味咧就似乎唔係好啱我心水啊，咁我就覺得一般啲。大家可以留意到咧，呢條片嘅左下角咧就有幾隻字啊。咁冇錯，呢個咧就係一個新嘅系列名稱啊。我哋叫做美男子，正音咧應該係美腩子至啱啦。咁顧名思義咧就係以腩
作為主題嘅。除咗牛腩以外啦，可能係羊腩啊、豬腩啊，應該冇雞腩嘅。魚腩我係比較少食啊。無論係清湯啊、五香定咖喱咧，咁咧都會咧就放翻喺呢個系列入邊啦。因為咧，我以前就將佢擺咗喺雜食之選嗰度嘅。咁但係牛腩啊，呢啲腩類就唔係雜嚟噶嘛。講翻今次呢間味園一方啦，咁佢就完全唔能夠同出邊一啲名店好似道生嗰啲比噶啦，因為人哋咧係標榜用新鮮腩啦，價錢都貴1倍有突啦。咁佢呢度咧就只能夠當係一啲好普通平常嘅粉麵檔去食啦。咁但係你出邊食一碗嗰啲五香牛腩啊，嗰啲粉麵都要40零蚊嘅時候，其實呢度個性價比都可以話幾高啊！咁尤其是如果大家唔係咁中意食嗰啲比較濃味嘅嘢，口味係比較清淡啲嘅咧，咁呢度咧就更加一個唔錯嘅選擇。至少我覺得佢比山道口嘅好姐咧係即係做得好一啲嘅。